小小煮湯人，蔬菜湯材料有椰菜、粟米、紅蘿蔔、番茄、薑。準備去洗蔬菜啦！蔬菜要洗乾淨啊！到我哋啦，一齊分工合作，要洗乾淨。準備下一個步驟啦，然後切材料啦，將紅蘿蔔同埋番茄切成一粒粒。我哋搣得幾靚，加啲粟米嘅湯會好甜㗎。媽咪出緊嚟啦！我哋嘅蔬菜湯有得飲啦！蔬菜湯好好味啊！哇，好甜啊！我哋好鍾意飲啊！飲得啲超好味，蔬菜湯真有益，記得要飲多啲啦！今次嘅蔬菜湯大成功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！